咁樣表達嘅。緊要好等陣先認。我想問第一個問題，Stacy 可唔可以幫我試下？係啦，佢幫我整下先。今日上咗堂，學咗咁多，我想問你走出呢一個 office 最好就係今晚啦，係咪？或者聽日開始，你會同咩人去分享呢一個 Omega Drive Skills？ 邊一個？現有會員自己添，仲有冇其他答案？屋企人係嘛？Stacy OK 喎，因為咧，其實咧，以下落嚟咧，我希望咧同大家理順一個邏輯，因為唔係話我走出去，即係人都講或者點，當然係非常之好，但係我哋你係去做一啲我哋叫打有把握嘅仗，啱唔啱啊？係咪讓你嘅成功率能夠提高啲？你做嘅事情嘅效率高啲嘅，啱唔啱啊？嘅事情，咁所以咧，我哋先嚟要 identify 確立你第一類型嘅朋友，究竟你應該要走出去同邊一類型嘅朋友分享先？嗰三款係嘛？你啱咗一半，但係咧，其實咧呢幾位朋友就咧講得非常之啱。先頭你記唔記得我有提到乜嘢？你現有嘅會員，點解係你現有嘅會員啊？因為你現有嘅會員佢係咪已經相信緊你哋？佢係咪對呢個品牌毫無置疑？佢而家用緊產品，佢哋係咪你最好嘅分享對象？啱啊，係咪第一步？正確嘛 ？OK 係咪？咁好啦，跟住然之後，第二類型係咩啊？係咪就係嗰啲你身邊嘅人，佢未成為我哋會員，但係佢用緊魚油產品喎，別的牌子喎。咁而家你係咪各位先頭我問幾個問題，大家都哇我識我呢個好勁啊！我呢個我識點樣講啱啱嘅時候，係咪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啊？因為呢一個我必須要同大家一齊去理順呢一個邏輯，讓你更有效率地可以做好，係咪分享呢個動作並且有效果，係咪重要啊 ？OK， 透過咩嘅方式，團隊係可以有選擇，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可以做，啱唔啱啊？咁呢個咧我就交翻你團隊嘅領袖，但係咧好重要，一定係從自己團隊開始，可唔可以？認同嗎？好唔好？我想問你頭先咧咪問咗我哋4個問題嘅，嗰4個問題可唔可以影張相俾我哋？唔該我嗰位同事寫英文嗰個同事寫翻個中文嘅啦。我之後 send 翻俾大家，好唔好 send 翻俾大家？send 翻俾大家。好唔好啊 ？OK。叫我係咪？第二個問題，當你揾啱對象嘅時候，我唔會阿英，喂，我哋傾下呢一個發言嘅問題啊。佢話你發癲啊？頭先個答案係 Senator Choi。啱啊，係咪？因為呢啲係你嘅對象，你唔會坐低我就同阿斌講，喂，你發言喎。係咪？你唔會咁樣啊嘛。咁好啦，係咪第二件事情好重要啊？其實你點樣打開呢一個話題係咪好重要啊？你學到嘅知識，你唔可能一坐低跟住咗俾個半鐘喎。啱唔啱？冇可能噶嘛，即係我哋呢個嘅現實嘅社交生活係唔係咁樣發生？即係事情唔會咁樣發生。咁我可唔可以揾人？若果點樣你認為最好嘅方式去將呢一個話題展開佢？因為咁先有機會講落去。我自己啊。你自己分享你自己嘅故事係嘛？呢個係其中一個，但係別人有興趣嘛？啱啱啊？係咪先？咁嘅時候，因為時間關係啊，之後
係講咁多，咁我呢度我就快啲啦。快啊！係咪要從觀察對方，佢係咪有某一啲吻合到我哋今日上堂嘅症狀開始啊？係嘛？合唔合理啊？係咪先？跟住然之後，當你觀察到對方，可能你咁啱你又有相關自己嘅經歷，係嘛？跟住然之後，有陣時佢未必講俾你聽，即係你未必留意到佢，佢唔會有一啲即係好外在嘅表徵嘅時候，你同佢傾偈，你就叫做借家耳咁樣，你咪問下咯。若果佢你留意到佢係對相關嗰啲嘅問題咧有興趣嘅時候，係咪可以？你可以再進一步嚟到。跟住然之後，先頭係咪有好多關於新聞上嘅報導啊？係咪？我咪坐低，譬如係咪先？哇！你有冇睇新聞啊？上個禮拜乜，係咪？係咪自然好多啊？係嘛？OK。所以嗰個嘅，我希望大家要建立呢一種嘅思維，你係咁樣走落去咧，先會係自然地同人哋咧可以展開到相關嘅話題。如果唔係無端端人哋會覺得咩事啊？好啦，繼續啦喎。呢一個如何帶出抗發炎嘅重要性，啱嘛？先係咪學咗好多啊？重唔重要呢件事情係咪好重要啊？因為你先頭嗰個係一路走落嚟一個嘅流程嚟㗎，啱嘛？咁佢關注我哋展開到個話題，係咪你就可以乘勝追擊啊？係咪先？咁跟住然之後就係、我哋呢一啲嘅產品就係咩啊？預防勝於治療。當你真係發咗出嚟嘅時候，其實好坦白講，你 suffer 嘅唔係淨係金錢上咁簡單嘅問題，而係你當中身體上受到嗰種嘅係心靈與及身體上受到嘅折磨，嗰、個係用錢衡量唔到。但係我有個問題，寫 Facebook 講少少，點解點樣寫同佢他人做會有即係 conflict？睇下你點寫，你係想引起人哋關注呢件事情，寫法同你去分享你自身經驗嘅寫法又唔一樣。但係我覺得嗰個重點，你係話俾佢聽，譬如若果 post 我唔係好叻喺呢方面，但係我建議就係話轉載一個新聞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形式，讓大家關注一件事情，因為你係 right on 城中熱話嚟係去係咪抒發一啲嘅感受係嘛？咁嘅時候你就可以伸展開去嚟係去讓人關注嘅嘢啊嘛。咁我跟住然之後第四個好重要，聽咗2個幾鐘頭課，你冇可能要人哋坐喺度聽你，起碼即係個半鐘都搞唔掂啊！咁嘅時候就係點樣精簡地係咪能夠將你今日學到嘅嘢 ，OK， 對正對方嗰個痛點，你係同佢精準分享 ，OK， 你見到係層層遞進，唔係你唔好講一啲，盡量唔好講一啲係同佢本人關心或者佢係有發生喺佢身上嘅嘢無關嘅事情，係嘛？因為你學到你知道㗎嘛，係咪？嗰3樣嘢其實差唔多呢個包括晒全香港700幾萬人㗎啦，啱唔啱先？只係嗰個人究竟係同一個人中晒3樣啦，定係一個人中1樣嘅啫，係嘛？咁所以咧就係、結尾，你同佢傾完 ，OK， 你同佢分享完，其實呢一句説話係好重要嘅。我呢個 fans 同我哋內部做呢、嗰個 training 嘅時候咧，提到使用呢一個嘅我哋 dispatcher 嘅 Wikigize， 其實咧係一個最具經濟效益嘅方式去解決你嘅問題。點解咁講？因為495蚊嘅產品係嘛，能夠協助你去乜嘢？去
去提升你每一日嘅生活品質。生活品質唔係淨係講錢，而係講緊係呢個叫做讓你唔需要處於嗰一種嘅狀態裡面，啱嘛？其實每一日我哋做緊嘢都係做呢啲嘢啫嘛，係咪 ？OK， 咁所以咧呢一句説話，我希望大家可以記低佢。最後呢一個點樣可以？因為當佢係咪有興趣，佢關注，跟住佢願意聽你，喂，魚又睇嚟又 OK 喎呢件事嘅時候，咁你斷估你唔會淨係同佢講買張魚油啫，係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先頭嗰個方案係咪好緊要啊？零下紅啱唔啱啊？零下紅係咪啊？你啊抗氧化係咪啊？我哋每日都要抗氧化，每日俾人打73000幾下，好鬼痛㗎嘛，係咪先？對抗下先，咁跟住然之後係咪要抗炎啊？跟住然之後點樣可以透過呢個 Life Night 可以讓我哋吸收嘅營養係咪有更好嘅呢個吸收率啊？係咪？好啦，大家都 OK 嘛呢啲？咁咧，我好希望咧喺度咧同大家咧做一個幾分鐘嘅 exercise 好嘛？請同事，OK 呢個 ，OK， 我哋咧嚟到最尾，我哋想有一個咧係 exercise， 請你揾一個嘅 partner， 左右都 OK。